歡迎翻到嚟呢個會員頻道啊！點解呢段片會由會員嘅專屬片又變咗做呢個正片呢？咁就係因為咧車主慎重要求咧，覺得呢段片係值得出街俾大家睇嘅，同埋咧就係咧我哋攞完車之後咧發生啲更加爆、更加特別嘅事。咁如果你想知道發生咩事咧，就記得 join membership 睇 exclusive 嘅 content 啊！咁我哋長途跋涉嚟到英國，咁我哋究竟做啲咩？咁首先第一站咧，我哋啱啱落機擺低咗行李啦，連酒店都未 check in 咧，我就嚟到呢度。GMA 啊 ，GMA 即係咩咧？即係 Gordon Murray Automotive 就攞一架新車，咁唔係我自己攞，係同我 friend 一齊攞嘅。咁我哋睇下入邊究竟係點樣。呢度就係佢哋 manufacturing 嘅其中一個部分。呢入邊好多唔同 spec 嘅 T50，大家覺得 T50個樣點？我自己覺得係個頭就麻麻地，但係個尾咧就 OK 嘅 ，OK。哇！呢個就不得了，呢個就係個靈魂。點解有咩感想係啊？一啲感覺都冇啊！你冇咁囂張得唔得？你真係覺得我有感覺啊？即係你個人可以冇感覺㗎。呢度就係 reception area 啊，幫大家睇下，係好靚。之後佢入邊就有個 T33啦同 T50，咁呢個就係 T33。佢都係 carbon monocell 嚟嘅，亦都係好輕咯。估唔到咧實物睇咧，呢兩部車咧係好細部喎，真係。車主旁白啊，有咩感想啊？嗱，唔會影到你嘅樣。呢個位好靚喎，呢個 side fender 呢個窿位好靚。因為有時即係要睇真車咧，先睇到啲細節位。呢個位真係好靚。佢仍然都係有好似 Sienna 咁嘅半開嘅側窗啦，好似華倫 F1 咁啦。最重要就係坐中間咯。咁我陣間就會坐側邊呢個位嘅。哇，好細部喎部車真係。我覺得部車咧，官方係 claim 係同一部可能 Boxer Cayman 咁闊咯，一模一樣。但係 T33就係用翻普通嘅傳統側鏡，T50就係用呢個視像鏡頭，我就唔知啦。你陣間揸落去話俾我知你嘅感覺如何。佢中間嗰個 intake 好型，佢個章原來佢個章係咁樣，係個人魚 mermaid 揸住個紅色嘅波。其實你細心啲睇佢眼頭燈咧，係都幾多 detail 嘅。因為如果你遠睇，你覺得冇乜特別嘅。咁 centre locking 啊，900幾公斤嚟背啊，998。呢個 fuel cap 位幾有型咯，幾特別咯。GMA V12 by Cosworth 真係好堅湊。佢冇咩 exposed carbon 嘅嘢喎，都幾低調喎真係。因為風扇係主打咯。頭先我見到啲人褪部車呢塊嘢都反起咗。之後就帶大家睇下部 T33 close up 係點樣啦。個樣咧，我就真係唔係太識欣賞。第一冇個 centre locking 啦，有啲可惜啦。但係佢仍然都係有呢個中間嘅 intake 位嘅，咁可以接受嘅。副計應該都係一樣，可能有少少唔同啦。就冇側邊嗰隻窗咯，同埋最重要就係你淨係坐喺左邊或者右邊。Pretty cool。咁呢個就係 T33 Spider。哇！好想試下真係，我自己就覺得 coupe 靚啲嘅，因為呢個尾有少少奇怪。呢個如果我哋變成一個 driving sim， 你買幾錢先 ？Side stand。Damn！ 喺度咧擺個仔喺度真係。仲有咧呢個係 soft close。Damn, so sick, honestly. Wow, well filled. Yes. 唔該曬 Evan 幫我揸機。感覺如何？呢個 prototype 嚟嘅，但係成個籠咧真係，其實都幾 driving focus， 都幾靚，都唔錯。但係因為而家試唔到支棍，因為佢係 prototype 啦，因為而家係條揈。不過而家真嘅話應該好正，真係好靚。到你啦，好啦，而家就T50嘅車主揸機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就似 tailor-made 房啦，就會有晒所有唔同嘅 option，你覺得顏色啊，入邊嘅皮嘅顏色啊，之後個 stitching 嘅顏色啊，之後仲有車身好多唔同顏色㗎，都幾多，都唔差。OK， 跟住呢度直情有埋啲 carbon fibre 嘅唔同嘅部件啊，話俾你知個 combo 會係點啊，諸如此類咁嘅嘢啦，仲有啲 spring 喺度啦。我呢部咪之前你叫我買換領車，係啊係。但係呢部係咩嚟嘅？尾部係10幾萬嘅。咁之後去到呢度就有一部最出名嘅 Cosworth 嘅 GMA V12啦。哇！呢條招好誇張，唔知。
呢條蕉咧真係咧，你佢嗰個 logo 咪就好似條蕉咁咯，就好似啲頭髮咁咯，好似嗰個女都係美人魚嘅頭髮向後咁樣咯。咁即係到比較我揸機啦。咁即係前面呢度就有其他唔同嘅皮嘅 option 啦，之後唔同嘅 link 啦，都係 T50噶啦，因為都係 Centre Lock 啦。呢條應該係 Niki Lauda 個版本嗰條 Centre Lock link 嚟嘅，因為 T33係冇 Centre Lock 嘅，係所以呢 link 嘅 option 都係 T50。咁呢度就係啲零件咯，佢每件零件咧啲 finishing 咧，同埋所有 detail 嗰啲位咧都做得好靚、好仔細，真係。呢個係應該係 carbon fiber center tunnel 咯。哇 impressive！ 呢個係大家最 care 嘅就係啲 shifter， 佢仲要斬開嘢一半俾你睇 skeleton 咁樣，全部都係 CNC 嘅呢邊嘢。即係呢個應該係個門抽位，哇好輕啊，但係金屬嚟嘅，超輕，唔係講笑。呢有一副 Cosworth 計，呢個 Tachymeter， 呢啲全部係金屬嚟講摸上去，除咗後面係膠之外，呢啲應該係波箱嘅一部分。啲螺絲輕到好似我冇任何重量喺我手度。呢個就叫 alternator。What is this? Which part? You've got two of those. They hold up. No, not quite. It holds up the diffuser on T50. Wow. So it's a strut. This is super light. Rear gearbox. Yeah. And it's stronger, very strong as well, really right? strong. You can deal with all the downforce the car generates. Wow. What about this part? I think that's a cross brace. Cross The rear brace. of the car, yeah. This is super light。之後咧，呢嚿嘢啲掣咧係好 mechanical， 好有 feedback 嘅。嗱，呢個先係 T50應該嘅樣，一個好 aggressive 嘅 front bumper。front bonnet 呢度有幾個 nut cut up， 即係個 side fender 咁樣，哇！即係有翻倒後鏡。呢個尾翼再加埋呢個中間呢個 fin 真係型到爆晒廠。但係呢個尾咧，我覺得係 controversial 嘅，但係我覺得係絕對型過普通 T50啦，唔使講。哇，好乸型呢部嘢真係。呢部應該係 prototype 嚟嘅 ，Holy shit！ 哇，我中意條 link， 我中意條 link。哇，呢部真係好乸型呢部。Oh my god！ 之後呢部隔離咧好特別嘅，係佢哋 kind of T50嘅 test mode 啊，係啦，即係 T50嘅原型本身就係呢部車喺度 test， 去慢慢改善，之後去到今時今日 T50嘅 road car 咯。咁你可以話呢部係一部 kit car 嚟嘅，不過所有嘢都係由呢一部嘢開始翻嚟。之後就去到呢一個好似 museum 咁啦，最特別車我唔講住，講呢間房嘅啫。呢間房咧係還原翻去當初後生嘅時候咧 design 車嗰個 office 嚟嘅，嗰間房嚟嘅。你見到個 design board 都係當初嘅，所有呢度嘅工具都係當初用嘅工具嚟嘅。即係佢中意唔同嘅band 啊 ，The Beatles 啊 ，Bob Dylan 呢啲啊，跟住仲有件佢嘅花恤衫啦，好出名啦。呢個牆紙亦都係非常特別，好似 Versace 咁，好型。即係 designer 特別有佢自己嘅味道。咁即係講下啲車啦。呢架係1951年嘅 F3啦。咁點解佢買呢架車咧？主要係因為當初第一架模型車咧就係呢一架車，係爹哋買俾佢嘅。咁佢覺得要買翻一部真車擺喺度，係一個類似係懷緬過去嘅童年嘅回憶。第一架攞嘅車，今次係攞兩架 T50，呢架係第一架。哇哦！So cool！ 哇哦！真車幾靚。哇，好靚！啲 stripe 再加埋中間 intake 嗰啲 pin stripe， 啱啱好。啡色襯翻灰白龍，哇 ！That is so cool. That is so cool. 呢個角度係最型。佢呢度係零 carbon glass fiber，之後呢度係
個 engine cover 亦都係 gloss carbon，之後呢個全部都係瓦卡嘅，真係好靚。哦 So that's how you open it. OK。其實你應該放喺主片嗰度啦，唔應該放喺會。睇下點？呢個應該好多人睇。你個撚樣好多人睇。呢個位真係好型，大家留意到原來下面度係有啲 intake scoop 咧，令到佢後面嗰啲 radiator 散熱。呢個位都係 satin carbon。呢條 stripe 真係好靚，再加埋呢一個綠藍色嘅章咧，呢個就係撳掣開門。佢呢啲 carbon fibre 出邊呢一橛咧係 gloss 啦，即係有個 tint 喺上面，令到佢睇落去有少少啡啡地，唔係一般嘅黑色 carbon， 好靚。即係咁樣拼埋去中間呢度嘅，真係靚到爆炸。3隻唔同嘅 carbon fibre， 但係咁樣拼得嚟又真係好靚咯。之後個 shocks 個 spring 係橙色，呢架車亦都係香港人 spec 㗎，所以係 so cool。咁 Gordon Marine 即係 GMA 聲稱呢部係唯一部啡色嘅T50咯。個籠，呢個籠真係好靚，灰白色。Wow! It works on the ambient. That's so cool. So actually, it's just a release and unlock the latch there. Yeah, the stroke just push up. Exactly. Yeah. So it doesn't. 有個 luggage parcel， 俾埋 luggage 呢個充電線就係呢個位。哇！我真係好想知道呢部車睇住兩個網揸緊咩感覺。我哋暫時啊開門先睇到呢個位真係好靚，成道門都係 carbon fibre 啦。即係呢度係灰白色嘅鏡皮，啡色嘅鏡皮。即係呢個有個門抽，呢個手拉位亦都係由啡色嘅鏡皮包住。哇！呢個位真係不得了，呢個角度係黐線嘅。知道有塊 plate 啦，係講緊 Gordon Marine 做嘅嘢，所有嘅 track record 咯。咁每部 T50都有。哇！真係好乸靚啊！咁好啦 ，factory tour 咧就完成咗啦。咁我哋而家就食 lunch 啊。咁其實都幾豐富嘅，雖然已經食晒大部分嘅嘢啦。睇下我哋有啲咩嘢食。頭先本身要有一碟 crab cake 啦，食晒啦。有啲 sausage 啊、cheese 啊、salad 啊，有唔同嘅 sandwich 啊，有 vegetarian option 啊，有 chicken sandwich 啊、ham sandwich 啊，即係更加多嘅芝士啦，同埋啲 fruit platter 啦。之後飲嘢係免費攞嘅，好似攞幾多都得嘅。咁而家就休息一陣先，因為我朋友部車有少少嘢要 set 啦，咁我先可以揸翻去倫敦啦。咁究竟上車嘅感覺會係點咧？我相信我哋而家休息下先，我哋落機到而家都係冇休息過嘅，唞下先。如果唔係陣間揸車應該會瞓着覺。